咁耐冇得去旅行，大家有冇好掛住外國嘅美食呢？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3樣非常之容易整嘅台灣小食。第一樣要整嘅咧就係皮蛋肉鬆豆腐。呢一味菜咧係連爐都唔需要開就可以整到噶啦，超級方便噶。唔好誤會啊吓，今條片唔係百福豆腐嘅廣告嚟噶。不過咧，我自己平時真係幾中意食佢嘅。今次我就會用翻佢呢一個大盒裝嘅蒸煮豆腐。咁將豆腐倒出嚟切好就可以鋪上碟備用噶啦。然後咧就將皮蛋切碎鋪翻喺豆腐上邊。跟住咧將蠔油、糖、醋同埋水溝好，就可以直接淋上去噶啦。最後咧放翻少少肉鬆喺上面就完成噶啦。第二樣咧係好多人都中意食嘅滷肉飯啊！以前咧以為整滷肉飯係一件好複雜嘅事，但係學咗之後先知，原來要整一碗滷肉飯咧，其實唔係想象中咁難嘅啫。首先咧，我會將五花腩切翻細粒，咁300克嘅份量咧切出嚟大概就係咁樣。如果你哋係唔中意食咁多肉，或者可能中意食多啲肉嘅話咧，其實就可以自己調整一下嘅份量嘅。之後咧再將紅蔥頭切碎。同樣啦，如果你自己唔中意食咁多紅蔥頭嘅話咧，其實可以減一減個份量都得嘅。切好晒呢兩樣嘢之後咧，就可以開爐啦。咁首先咧就將啲紅蔥頭輕輕炒一炒啦，炒到咁上下，你聞到佢有香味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將切好嘅五花腩放埋落去一齊炒噶啦。炒到啲五花腩都變咗色咧，就可以將所有調味料同埋水全部加晒入去一齊煮。咁喺呢一個時候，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係好中意食雞蛋嘅話呢，就可以將2隻預先烚好咗嘅雞蛋放埋入去煮，煮完出嚟嘅滷蛋呢，好好味噶。當然啦，如果你覺得食一隻唔夠厚嘅話，你可以落多幾隻嘅。最後冚埋蓋，用細火煮佢40分鐘，熄火之後呢，再焗多15分鐘左右就完成噶啦。最後呢一個咧，其實唔算得上係食譜嘅，純粹係一個懶人嘅仙草芋丸製作方法。首先要嘅材料咧就係2包仙草粉，加水攪勻咗之後，將佢放入雪櫃雪到變成啫喱咁樣咧就可以噶啦。下一步就係可以隨意咁樣加啲自己中意食嘅配料上去。紅豆咧我係買罐裝即食嗰一啲啦，而其他嘅配料咧其實全部都係用水煮一煮佢就 OK 噶啦，完全咧係冇難度噶。以上就係我今次嘅分享啦，唔知台灣菜係咪你哋嘅口味呢？中意嘅話咧，記得俾翻個 like。咁我哋嚟緊 Facebook 啦、IG 啦、MeWe 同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